唔驚人。得唔得啊？等陣先。佢又唔驚喎，佢仲。咁有冇人想？我哋聽下4分鐘。好，啱4呢邊啊，唔該。好，嗱，搭方法嘅時候咧，就我哋將個人咧就放鬆。佢要小學先去㗎，唔係嚴格嚟講，你係可以中學先去。因為咧小學咧，我聽到有啲補習嘅嘛，我未 verify。攞緊嘢啊！你有冇睇啊？你想俾我嗰條？嗯。睇咗。而家我哋係沿住獅子山個山嗰個獅子頭一路行緊上去。講下你今日行山嘅感受啊！好攰啊！好攰啊！即係兩個字形容，好攰。OK， 搞掂。仲有一段路直達獅頂啦。而家條路咧就真係越嚟越窄㗎啦，一路上去獅子山上面越嚟越窄啊！哇，差唔多到啦，到終點啦。我後面咧就係嗰個獅子山嗰個獅子頭啦，就係呢一個啦。一望翻落去咧，其實好危險啊！This is